Hello，大家好。今集歐文嗰個文星咧，又係阿心姐啦。咁啊，上集咧我哋講啲古裝嘢，今集講啲時裝嘢，即係例如講下電視城啊，拍電視嘅嘢啊，又或者講拍戲啊。尤其是近期啦，你好多時翻咗國內拍戲啦，係啊，實多嘅呢啲。係咯，唔知點解咧？咁不如講下拍電視嘅時候，可能 ATV 啊，或者係唔緊要啊，唔驚講 ATV 係冇所謂啊。係反而咧 ATV 我就真係好少，冇見過。冇乜見過。係啊，唔知點解咧？佢哋就話都好勁嘅，好勁嘅。係啊，歐錦棠就最勁得多。咁嗰陣時我又唔知嘢嘅，咁啊係試過有一次咧，咁我就自己凌晨翻去。準備咧就係出外景嘅，咁我就行咗去嗰度一條樓梯，咁就啱我想入啊，有一個落嚟，我話早晨咁，但係諗下冇人嘅喎，嗰度應該係冇嘅喎，嗰條樓梯我知道嗰度上去咧，即係太早啦，你明唔明啊？係咪入去右手邊泊車側邊嗰條上啊？我都唔記得啦。總言之，我會同佢打咗個招呼之後，我就覺得咦咁早。因為佢唔係 artist 會翻嚟化妝啊嘛，係咪？應該就唔會啲 crew 冇我哋咁早翻㗎嘛，是但啦。咁係試咗一次嘅啫，係啦。咁其他嘅咧我都冇即係冇感應到咯。有一個監製就話俾我聽咧，女監製佢咧就嗰陣時我哋如果我講緊 ATV 嚇，佢哋落嚟嘅時間咧，即係坐 lift 咧要等。佢哋快啊，乜嘢都要快。佢係監製噶咯噃，咁唔知係幾多樓嘅，3樓啊定咩？咁佢就成日攞稿定咩就沉聲走上去，沉聲落翻嚟。佢話咧喺2樓嗰度轉角嗰度咧，佢會見到一對腳啊，淨係齋一對腳嘅啫喎，咁得意嘅，乜都冇，唔係啊，佢係驚啦，佢見過係佢話俾我聽嘅，佢係講緊 ATV 廣播道嗰度啊，定係廣播道？廣播道，大埔仲勁，不過咧我就同大埔冇乜緣嘅。電機嗰陣時我又喺度，到佢一 man 時我就已經過咗去 TVB 咯。哦，係啊。即係你冇喺大埔嗰邊做嘅？冇啊，電機有。好恐怖啊！大埔度。係咧。我同阿潘 Sir 兩條友喺嗰度行過嘅。係嘛，亦都真係大啊嘛，大到你一下唔知點樣行咁咯。同埋有暗咧啲位。唔知啦。蠔涌咪仲勁。蠔涌嗰陣時我就拍一套親人啊，咁咧成個廠咧就搬咗去就係蠔涌嗰度拍，咁咧我乜嘢都唔知噶嘛，佢哋俾條鎖匙我，臨走啦拍完啦，嗱心姐你鎖門咧鎖咩咧？化妝間嗰度門，咁我咪你知我話次都係我落妝啊最慢嘅，慢慢嚟，即係喺度 relax 嘅，咁人走晒啦，咁我咪整完咧，喂。我望到咩嚟嘅咧？原來有個鐘馗喺度。喂，大佬，點解有個鐘馗嘅？你唔驚啊？係咪啊 ？OK，咁我咪鎖門啦。以後我都話唔好啊，唔好俾我鎖門啦。走到最後一個，得返你一個。係啊，又熄晒燈咁樣，係咪？冇辦法啦，佢話最摸咪嗰係你，慢慢嚟摸。係啊，人哋唔等我以後我都唔好啦。跟住佢同你講啊，你好彩啊，心姐，我哋擺咗鐘馗喺度，鐘馗唔擺你仲大鑊。係咯，如果冇事嘅，點會擺鐘馗咧？係有嘢嘅，有問題嘅。同埋蠔涌嗰度咧，前面咪有個車公廟嘅。係啊，我知啊。係啊，咁我懷疑緊嗰啲人咧，嗰陣時咧，淨係拜前面就唔拜後邊。咁所以拜前即係淨係拜嗰個車公廟。咁但係嗰車公廟嗰時啲香火唔係好鼎盛嘅啫嘛。係啊係。不嬲都唔係好鼎盛嘅啫嘛，因為係啲圍村啲人自己拜。冇錯。咁所以 ATV 喺咗後邊嘅時候，後山咧，其實後山嗰邊咧就係好恐怖噶嘛！我知道佢咧，車公廟有一個位，樖樹擠好多啲人唔要嘅任何嘅嘢，啲像係啲像擠晒嗰度㗎。係啊，到而家都係。其實而家好啲㗎啦，而家已經整得靚啲㗎啦。哦。之前嗰個車公廟咧，我去嘅時候咧，其實鐵皮屋嚟嘅啫。而家都有嘅，雖然有就搬咗去沙田，即係大嗰間啊嘛，車公廟。沙田嗰個係啊，沙田嗰個都係佢嚟嘅，佢個孫嚟嘅。唔係，係咩？唔係佢嚟㗎。唔係。佢因為嗰陣時咧，沙田有瘟疫啦，咁跟住就去蠔涌請車公出嚟。哦，咁呢嗰陣時嗰個村長咧就話：正呢個我唔俾你啦，
就請咗佢個孫，哦，就去原來咗沙田，咁係啊，所以正車公咧其實仲喺蠔涌嘅，沙田嗰個係佢個孫嚟嘅。喺嗰度咧，我仲記得去德平啊，上嗰條樓梯，你記唔記得？我記得3樓，哇！真係嗰個洗手間啲人又話好緊張喎。咁有時你唔去唔得噶嘛。個類似啊嘛，係咯。佢哋好猛啊！哦，咁我又好彩 touch 冇見過。好啦，咁而家講咧，我咪依輪咪成日翻國內拍戲嘅，咁啊好奇怪地，我諗下拍邊套先？《宮心計2》深宮計啦，冇錯啦。深宮計咧，咁我哋一局4司，咁啊我就係張相公啦，係嘛？跟住咧仲有幾個有4個司嘅，4個司咧有張文慈啦、Candy 啦、阿慧儀啦，係啦，仲有一位阿康華咁樣嘅，咁我哋就上去咧。咁啊，我哋到先就靜咗慧儀未到，因為佢嘅戲未到啊。咁我哋就上咗先。咁講下嗰個佈局俾你聽，住嗰間酒店啦嚇。咁呢度咧就係通窿嘅，一路到頂，下面咧就停車場嚟嘅。好啦，咁就圍住呢度咧就係兩邊都係房嚇。咁我就住咗呢邊嘅房啊。咁咧呢邊咧亦都有房間嘅，咁即係呢度通噶咯喎嚇。咁我喺嗰度咧個氣場好好嘅噃，嗰間房冇事，唔係一入去嗱，我要講氣場好緊要嘅，我就唔係話計聞味啊點咩啊，但係好奇怪，每晚瞓覺咧一瞓着咧就俾猛獸追，即係唔知獅子定老虎，就唔似係呢兩樣。總言之，追到我咧係追到你醒為止嘅，每晚都係咁。咁我就開始即係覺得唔係幾妥啦，但又唔知點講好喎，又要掛住拍戲啦。咁一日啊，張文慈咧同我講，佢話：心姐你做乜嘢？我話：我話都唔知呢間房嗱氣場好好嘅，醒咗冇事嘅喎，一瞓着唔得啊！佢咩事啊？我話咧就有嘢追我嘅，一隻唔知乜嘢好大隻嘅猛獸啦。anyway 就追到我咧，追到我醒為止。佢話：哦咁佢好乖，心姐我同你祈禱，佢同我祈禱。咁咧就講下，即係心姐喺度咧，即係要拍戲啊，已經好辛苦啦。請咧你幫佢點，等佢瞓得好，唔好再俾啲怪獸追，係咁樣咯。同我誦經，好啦，誦完咗，佢好似係基督教，係啊，好好嘅，同我祈禱，唔係誦經啊，我唔識講。好啦，咁第二朝咧好早嘅凌晨。又係6點幾，咁我哋化個妝要3個半鐘噶嘛，古裝啊，係啊，咁於是咧我就去咯，阿文慈又去，咁啊，心姐點啊？瞓得好唔好啊？我話好啊，我多謝你琴晚同我祈禱，我真係瞓得好好，冇嘢追啦咁。哎呀，佢咁好啦，咁啊好咯喎，咁我哋兩個俾人梳頭化妝，文慈咧到步琴晚，即係原來佢琴晚到步，一入嚟佢大聲。撞鬼咯！琴晚唔知乜鬼事，一瞓咧追到我成晚啦！我同阿文慈望嚇咁樣啊，會唔會係去咗佢嗰度咧？嗱，真係就係咁巧啦！即係唔追你啦，追佢啦，係啦，真係哇！我哋兩個都唔敢出聲，而家佢都唔知㗎，係真人真事，就係咁樣啦。咁跟住張文慈有冇幫佢有祈禱啊？唔敢啊，即係冇啊，佢又冇要求。唔知可能追咗唔知去邊個度啊？係啊，唔知去邊啦。追完你，跟住追佢，祈完都係追佢啫。係咯，咁你又要人哋真係信先得嘅，或者佢當自己發惡夢咧。其實冇啊，做我哋呢行或者做你哋嗰行，乜嘢都信。係咪先？咁實信嘅喎。係啊，即係你其實佢哋一定有一個宗教信仰，即係你唔好理個天主教、基督教、佛教、道教，一定有個宗教信仰俾自己係舒服㗎嘛。我就覺得咧，最奇怪就係我好信嘅，一入去成間房好自然嘅咧，正能量，個氣場咁好，醒咗真係冇事，眯埋眼瞓着就有事，係啦。咁呢樣我都無從解釋啦，係咪先？係呢啲解釋唔到啊！咁啊，另一次咧就唔係發生喺我身上，咁咧就係你知我哋開工作會，咁就嗱，我哋即刻1號咁先算啦，我哋就上去拍戲啦。咁嗱，你哋咧一般咧公司咧俾你2個人一間房嘅，如果你哋要自己1個人一間房，而家好報啦咁，係咁我舉咗手咯喎。另外一個咧又同時一樣，佢又舉埋手，我哋2個咯喎，好啊。
咁啊去到咧就好奇怪嘅，佢分嗰間房俾佢有啲奇，一出咗 lift 之後咧，咁啊呢度咧咪門對門，咁大家係咪呢條冷巷好正常嗬？佢間房就唔係喎，要穿過咗呢度，即係嗱呢度係一個我哋個 lift 喺度嘛，走廊喺呢度啊，佢喺後樓梯嗰度。有間房嘅喎，哇！佢派咗嗰間喺嗰度。好啦，咁大家就話咧，喂，我哋一陣間6點鐘集合啊，即係15分鐘擠好啲行李去食飯咁樣咯喎。咁啊 OK 咁。如我嗰間房咧就有一張紅絲絨紅絲絨嘅 sofa， 即係有啲咩嘅啲驚驚地嘅。係啦，而家唔興㗎啦嘛。咁啊嗰啲櫃咧就黑掹掹嘅。係啦，咁啊算啦，咁都即係冇諗佢嘅，等低啲嘢就出去咯。咦？點解佢仲未咩嘅咧？咁咪叫佢咯，喂，lift 到啦，等埋你咧，快啲咁咯喎。咁佢卒之佢就出咗嚟啦，一出嚟入咗 lift 之後咧，咁啊閂咗門。咁佢後尾話俾我聽，佢話我間房咧有嘢啊，咁我哋咩嘢啊咁樣食飯嗰時，佢話咧。佢入到去咧，一入去就經過櫃就趟門嘅，就唔係掩嘅。嗱，如果你掩嘅咧，閂得唔埋，佢可以 at 咁開都得嘅，係咪啊？佢係燙嘅喎，燙咧你要有啲力度先燙得開，係咪？佢一經過咗嗰個櫃咧，佢自己擠嘢咧，嗰道門又唔係燙得慢喎，就燙開咗，佢就望實咯喎。可能即係有時高高低低斜斜地嘅啫。閂翻埋佢，又再整嘢，準備食飯，又開翻喎，死啦！門口喺呢度，佢點行出嚟啊？佢真係好驚啦，係咪先？咁佢都唔知點好。我哋後尾我哋嗌佢啦，到喎個 lift 等埋你啊咁，佢先至砰一聲衝出嚟，就話俾佢哋聽，跟住咧叫啲男嘅演員一陣同埋 PA， 唔該你啦，將我啲嘢攞翻晒出嚟啦。我咁話咧，同我瞓啦。我哋兩個就話，我哋第一個就話一人一間房，第一晚就要兩個一齊一間，係咪有啲都喺國內啊？搞笑，係咪有啲搞笑啊？哇！咁但係你冇辦法㗎嘛，係咪？咁我就同佢有戲嘅，佢有戲嘅，拍咗幾日都一齊，係啦。佢冇戲佢就走咯喎，我咪又一個人一間咯。唉，真係。咁你冇事？touch wood，可能嗰間冇事咯。可能淨係去咗佢嗰度啊？唔係，一開頭就已經係啦。其實嗰間房就俾男仔啦，都危險啊嘛。你點解一出 lift 大家都係打橫？大家打橫冷巷又對門對房幾好啫嘛？點解你要過咗後樓梯嗰度無端端有一間房嘅啫？大啲有間房。我話我冇入去睇啊，但係應該就唔好俾女仔住咯。俾男仔住都死㗎。咁我2000年就翻去邊度拍咧？橫店啦。橫店嗰陣時梗係好出名啦。橫店好出名。咁我清明上河圖我住嗰間，咁啊跟住咧嗰陣時啱咧開咧，即係唔係好有錢嘅橫店，未發達嘅嚇。咁咧就將啲嘢推晒佢，有啲人就講咧，有啲碑咧好大件嘅咧。咁拍咗佢落嚟咧，你咪睇唔到相，睇唔到字咯。咁就係咁樣鋪嘅啫。嗱，咁樣講俾你聽。除咗橫店，其實我哋喺都有啊。廣州又係咁啊？係邊間啊？邊度啊？我意思話，廣州已經好旺噶咯喎。廣州我陣間我咪後話你知。好。咁點咧？你講，我聽咗佢嗰個先。因為佢起嘅時候咧，其實係夾硬起嘅，因為係啊，又係咁啦，冇錯。唔批嘅，跟住推咗之後咧。佢哋連下邊都冇理，係就打樁，明係啊，就打樁，係跟住到而家，就打埋樁啊，咁就好慘噶噃。咁所以嗰度就好出名鬧鬼，佢而家死城嚟㗎，死城嚟啊，長時間都鬧嘅。外國都有呢種嘅現象啊！嗰陣時你有冇睇過鬼驅人啦？咁佢就係咧就咁樣鋪平晒佢，即係講嗰個建築商嚇，咁咧就起咗好多好多屋咁樣啦。咁當然下面咧就係有嘢啦，冇掘過，冇安置過嗰就拍落去咯。係啊，真係佢又唔係拍啊，佢冇嘅，佢即係仲要推平咗你，推平咗就起啦。你知咧，唔使點打樁噶嘛，外國嗰啲好簡單嘅啫嘛，係咪咁樣咯？但係咧都唔得嘅。其實喺我哋國內咧，有好多地方都係有咁嘅。
好似我最早期咯。係啊，早期咁好似我有個朋友喺我唔知有冇聽過一個地方叫日照，喺山東嚟嘅。冇聽過。喺山東嚟嘅，喺山東嗰度附近。咁佢有一個地方就係啲平房嚟嘅。咁之前咧就係又係人哋啲地墓地嚟嘅，係 grave 啊，佢係1、2、3推晒，係簡簡單單咁啊。跟住就嗰起啲平房係咪？係啊係啊。住嗰個死嗰個。哦，真係啊。係啊，跟住後尾就重新拆過晒，重新做過晒，拜神再嚟過。因為我呢個朋友佢喺日照，佢又係師傅嚟嘅。哦，所以佢就去，佢哋知道呢件事，跟住就叫咗佢哋去幫手，因為好大鑊啊！佢哋嗰時買咗之後咧，唔知住咗幾伙人嘅啫。哦，全部係意外死嘅，好快嘅。一個可能住咗佢1個星期，跟住就唔知邊個碰唔撞車，跟住可能又1個星期，跟住唔知邊個碰唔又撞車，咁樣走嘅。所以佢哋跟住後尾再查翻件事，先至話哦，原來呢度嗰陣時係冇下邊請過，即係啲冇就推晒嘅。即係唔尊重咯。即係好似你話橫店咁，橫店我梗係信啦，係咪先？因為我哋嗰陣時去係好早期，2000年係早期，得一條繁華路嘅啫，話俾你聽。而家當然好犀利啦。咁而家梗係好好咁啊！我就係咯。咁嗰次我都未講埋嗰件事，分房咁我地下嚟嘅嚇，有2層啦。咁啊，同埋高志森導演啊，佢哋拍嘅係啦，伴我同行嗰套戲我仲記得。咁啊，佢哋問心姐，你中意住邊間房啊？咁我話地下近住你哋嗰間，因為佢哋有一間房咧就睇片嘅。佢話唔得啊，心姐呢間房你會好嘈喎。佢話因為佢24小時都有人不斷睇片，你去到第二度一睇咗有咩唔妥要重拍啊，諸如此類。我就係想咁樣，我就係想咧成日聽到你哋把聲咧，我就安心啦，係咪先？因為咁樣佢好啊好啊咁啊係一路都冇問題啦。咁啊，直到咧我有10日假期喎，嗰個戲我有10日假期，你翻唔翻香港？我唔翻啊，咁我咪去上海啊、蘇州玩咯，好似係中秋節添啊，係啦，咁啊玩啦，玩完翻嚟咧，佢同我調咗我上2樓喎，唔係咗嗰間房，我話你點解㗎？我哋等你靜啲啊！哎呀，我真係激死啦！咁啊，但係唔係幾多日嘅戲 OK 嘅，咁啊算啦咁樣，咁我就照樣做咯喎。點知某一晚我哋3日後，即係聽日再要拍1日，後日已經完結就走得㗎啦。咁你估點咧？佢嗰度咧就唔係一間好標準嘅房啊。佢係點咧？用一個簾一拉膠布簾咧，嗰度已經係沖涼夾洗手間㗎啦。咁跟住你呢度就係床㗎啦。就係咁簡單，咁佢都有電視嘅，佢都有嘅。大部嗰啲係嘛？嗰次我仲記得啦，啱咪911，係啦911。咁我仲記得我當時咧，你知道我就一休息咧，我就好中意喺間房，唔知點解我好多嘢做嘅。係咁又行出行入，哇睇到個電視嘭一聲，咁我就成日以為哇拍得都好逼真喎。係，我都係咁。咁又入去又做自己嘢，忽然間電話響，佢話你有冇睇電視啊？咁我話有啊，咁佢話咁啊，咁係真㗎咁樣。好啦，咁啊過咗咧已經就係調咗我上樓上㗎啦。咁再到有一晚，忽然間好得意啦！嗱，我成日聽你哋講咧，話嗰啲鬼食泥啊，就吱浸，咁我都唔知係點樣嘅。咁我嗰晚咧就瞓得非常之唔好，咁我就係聽到咧嗰個簾嗰度啊，嗰個簾後邊就係咁樣啦。一堆人，幾嚿嘅咦唔係1、2個，係一大堆嘅，好似有人睇實我咁樣，浸，真係浸嘅喎，係咁嘅喎。哎呀，咁我又冇法子瞓到啦，係咪？但係好辛苦，因為晨早又要起身，咁我卒之真係同佢哋講，我話嗱，好對唔住嚇，我都唔想騷擾你哋嘅，但係咧，我聽日仲有一日戲。我幾個鐘我要起身啦，我話你俾我瞓，後日咧我完結咧走噶啦，唔會再騷擾你哋啦咁。但係呢個已經搞咗成2、3個鐘噶咯喎，都未我先至咁樣講喎，因為我唔係好明係咪真咧咁樣係咪？咁但你真係聽到嘅，我聽到就係喺嗰個帳嗰度，我就大膽到咧揦開個帳，
真係有啲大膽。你嬲咗啊嗰下嘢，我真你冇得瞓啊！真係好辛苦嘅。嗯佢真係浸嘅喎，自己浸呢樣嘢。係咁啊！呢聲係啊，呢聲係啊。啊嗱，咁呢啲又真係親身咁樣經歷過啦。因為好似人講你未必信。係因為我聽嘅時候咧，我嗰陣時幾多歲啊？嗰時廿歲仔。就係因為嗰陣時我阿爺仲喺度嘅，我阿嫲又喺度嘅。哦。咁嗰時我阿嫲同我姑姐嗰啲就去咗美國旅行。咁得翻我爺喺度，咁我就要睇佢啦，睇住佢。哦。咁啊冇所謂啦，咪落去瞓咯。我第一晚落去瞓嘅時候咧，已經有人喺度講嘢㗎啦。第一晚就係一個男人嚟㗎。好啦，咁啊唔理佢啦。我以為可能就係自己一夜瞓啊嘛，可能自己唔精神啫。跟住第二晚就一男一女，係咁喺度講，哇煩到已經爆燈㗎啦。咁我已經知道有啲唔對路㗎啦。咁我嗰陣時你學咗未啊？未，我未撞車。哦，所以未學法。未。跟住後尾嗰陣時咪有我哋仲有一個水上樂園㗎嘛，即係海岸公園啊。係。咁我記得我星期日嗰個要去水上樂園玩嘅，咁好型，我揸個阿華啲電人有電單車咧，好型咁樣揸水上嗰隻咯。唔係，我真係揸電單車。我揸電單車去嗰邊。係啦，咁我去嗰度，咁啊劈低咗架車，咁啊跟住游水玩啦，玩完跟住揸翻車翻嚟。咦，個電話不停咁響我因為游咗水聽唔到嘛，咁咪聽電話咯。我聽電話嘅時候，喂，屋企俾人爆喎。你屋企俾人爆事？你屋企？係啊，我唔係又話真係假㗎，佢係啊，真係快啲衝翻嚟咁啊衝翻去，跟住真係見到廚房嗰啲窗俾人哋拱冧晒，咁就入咗嚟即係爆咗成間都。好啦，然之後我自己再喺度細心諗翻，其實係話俾我聽，叫我小心啲。即係可能琴晚係嘛？係啊，已經同你報信㗎啦。因為點解咧？因為我阿爺嗰陣時成85啊，84定85歲，年紀好大，所以我一定要睇住佢。係啊。咁但係我阿爺嗰時都仲未有老人痴，仲係好勁嘅，仲要打麻雀嘅。哇，好嘢喎！好在出咗街嘅。哦。唔係就大鑊啦，係咪？唔係就大鑊。俾人哋搏一下都唔得掂啊！咁所以有陣時我哋聽到鬼食嚟咧，未必唔好嘅。係啦，佢未必害你嘅。不過你即係溝通唔到啫嘛，會唔會加仙咧？有機會係咪啊？有機會，又或者有機會我哋其實每個人都有一啲保護我哋嘅嘢喺度嘅。或者佢會話俾你聽。咁我記得我係2004年嗰陣時咧，我就喺即係咪奧運嘅？奧運咧之前咧就喺雅典第一屆㗎嘛。咁我就嗰陣時喺ATV 咧就講游水講咗8場，咁啊大隊已經出咗發去雅典㗎啦。咁然後我先至去嘅。我先至去，咁啊去咧我就係睇跳水 ，OK，咁就有個證，哇嗰次真係開心啊！哦係喎，仲有一件事就講起啦，我有個傳媒證就住傳媒村喎，哇正喎，嗰個證咧20幾萬嘅喎，嗰個證咁貴嘅喎，係啊，咁咧好開心啊嚇，咁啊嗰個好大嘅，我哋傳媒村咧就有火車嘅，諗下特登整嘅，咁樣你係去到邊度好啦，就有得住咁樣。咁我當晚到咧，我第二日先至咩嘅。咁啊2004年咧，啱我師傅咧任建輝啊任姐離開咗我15年啦。咁啊仙姐咧就要我哋做一個折子戲嚟到紀念係啦。咁我於是咧就你知咧曲不離口啊嘛。咁於是咧我就對住嗰個係愛琴海啊。我行咗出去，我住呢度嘅，咁呢度咧就有即係我已經係夜晚㗎啦。未日落啊嚇。咁我就行咗出個膊嗰度，呢度係水嚟嘅嚇。咁我就行咗出就嗌聲吊喪子。咁即係一定要做啦，係咪？即係預備係啦，咁樣咧，即係你唱歌你一定要練啊丹田啊點樣嘅，咁啊好開心咁喎！哇，係咪好 romantic 咧？對住愛琴海吊喪子嗌聲，真係人生一樂也。好啦，咁啊嗰個太陽慢慢就落咯喎，咦我話咁都夠啦，我就要翻去啦。點知感覺咧好多隻眼咧係望住我嘅喎，咁嗰陣時你知嗰日咧一落就落得好快嘅，好奇怪嘅喎，佢唔會同你慢嘅，一望過嚟，哇好多隻狗，真係驚啦，好多隻狗大隻嘅嚇，望住我
死啦！我一定要經過佢一條膊咁長，係咪先？我先至翻到去噶嘛。我點算咧？咁我就好驚嘅。咁啊，但係都冇辦法㗎。我就即係啲人又話唔好接觸佢對眼啊，或者咩啊咁。咁我以前咧就有一個班主。好得意嘅，你即係做神功戲嗰啲咧，咁佢咧就係好多野狗噶嘛。你嗰陣時你做南丫島又好，做邊度都好，石澳都好，咁啊有當地嘅狗噶嘛。咁佢咧又係俾啲狗一吠咧，佢就爬上棵樹度話班㗎，咁即係話識㗎，班嘅戲班㗎咁，好好笑嘅佢。咦，我諗起佢喎，我可唔可以咁樣做咧？咁又唔係班咯喎，我話識㗎，我嚟做嘢㗎嚇，我嚟做嘢嘅嗱，有個證㗎，黐線㗎，神經嘅真係。你話俾你當時你乜嘢你都要出㗎啦，因為你真係驚啊嘛，驚咬你一啖都死啦，好乖喎。咁啊，我翻到去都唔知嘢嘅，咁啊瞓覺，哎呀安樂晒啦。咁啊第二日咧就去食早餐㗎嗰度，原來嗰啲狗咧就喺晒嗰度嘅啫，好乖好純嘅。咁啊有一個又係傳媒啦，佢話喂我話琴晚咁啊。佢你咁大膽啊！我咩事啫？我話愛琴海喎 ，happy 喎。佢話你知唔知道啊？有一個韓國嘅記者，佢嗱8月開始，即係7月尾8月，佢哋到啦嘛，一路到8月尾9月咁就完噶嘛。韓國嘅記者喺嗰度遇溺。哦，喺嗰度就係你唱歌嗰度。係，我點知咧？咁咧，可能後尾我同阿潘聰嚟講咧，後尾佢話有機會嗰啲狗仔咧，唔係見到唔係我啊，係啊，係嗰隻嘢。係啊，同埋你呢度唱歌咧，又會吸引㗎，你吸引到佢嘛？係啊。同埋你其實諗到大家諗到個畫面係點嘅？係咯，愛琴海喺條膊度，日落緊，哇！一個人咁好似我而家聽聞你哋話咧，7月14啊嗰啲咧喺街就唔好哼歌添啊！其實係咪真㗎？其實係嘅。萬一佢一中意聽嘅咁就唔係，因為喺嗰段時間你唔知係嘛？邊個音調吸引到佢哋？哦，因為同埋你咁多嘅時候咧，你吸引到求其一個你就煩啦。哦，原來咁。係啊，所以我哋成日都話啦，你見到佢唔好同佢打招呼，唔好俾佢知你見到佢。哦。佢俾你知你見到佢咧，哇！你大鑊。就跟住你，佢都好想有一個俾佢見到嘅。係啊，因為個問題佢有一定求你噶嘛。你諗下，就算做鬼好做人好。實有嘢要求人嘅。我又記得咧，嗰陣時我哋咪成日話俾你聽，我哋去星馬泰嘅咁嘅，咁嗰啲後尾去得多咧，佢哋後尾到做戲去啊，佢哋話嗱，我哋啲水衣褲就白色噶嘛，佢話嗱夜晚黑咧就唔好第一唔好將啲水衣褲咧晾出去啊，即係我哋一做1個月啊或者咩噶嘛，即係唔好將你一定要洗噶嘛，洗完你都要晾噶啦，即係。日落前收翻嚟啊，唔好晾出去啊，又唔好着白色衫。即係佢話練鋼咧，即係嗰啲飛鋼啊咩咧，就會好中意係着呢啲白色嘅衫嘅喎。借用嚟用。啊，咁我就其實就唔關事嘅，我又覺得唔關飛鋼事。我覺得應該係因為你嗰啲衫其實就似佢哋嗰啲壽衣㗎嘛。係咩？白色嘅咩？係啊，即係入邊個膽嗰啲啊，有啲壽衣個膽係一定係白色噶嘛，即係又係嗰啲紗嚟噶嘛，係咪啊？咁你係驚吸引到佢哋，同埋你喺個大窗出邊掛白布，係咯，傻嘅咩？係啊，但係我哋唔識噶嘛，係咪？所以有陣時有啲嘢我哋可以諗翻嘅，即係例如喺屋企門口唔好掛啲藍色嘅嘢啦，藍色嘅燈唔好用啦，就算屋企入邊都係啦，例如啲紙燈，我哋盡可能唔好掛啦。你明啊？紙燈籠嗰啲啊？因為我哋咪有啲有一期咪好興屋企入面啲大燈咧，佢用紙做嘅，好靚咁擺上去噶嘛。其實唔好啦。大家利是。係。你寫2個字落去，你得了。係啊。係咪？所以呢啲唔好做，同埋記住藍色嘅燈。係啊。一定唔得。同埋依家有啲車咧，有啲顏色咧就係死人燈籠。
藍燈籠死嗰啲咧，嗰啲色嚟嘅。嗰種千祈唔好係揸啦我都好驚。哦，有隻咁嘅車嘅咩？哦，佢有噴到咁嘅色啊！噴到咁嘅色。哇，傻嘅咩？但係有啲人唔知噶嘛。哦，咁所以唔好有啲危險。係啦，有啲佢信第二種教又無神論啊，或者點咯。但係唔係啊？我見親呢啲色真係冇得你唔信㗎，撞親都金㗎。係咪啊？係啊，好金㗎，撞親都，因為多數都散㗎啦。係啊，所以呢啲就要自己小心啲咯。係咯。好啦，今集咧就多謝心姐，我哋講咗啲咁快夠鐘嘅，係啊，好額外嘅嘢。啊，你放心，我實請你嘅，只要你得閒，同埋希望阿心姐佢嚟緊就順順利利啦，健康啦，越嚟越靚啦，係咪先？多謝，我哋留翻下次有機會再請心姐嚟。OK，好啊，拜拜。